大家好，我係 GPS 今日開封呢四包嘢，就呢四包嘢啦，自己睇啦，係一包熱火磚，Double X 六絕神封咩？唔知封咩？好，就仲有呢三包百之巴對開，就好垃圾。就第一包有封過，就係 Double X 正。咁啊呢度少少佢掹出嚟俾我就咁樣，冇乜嘢，冇自製。而家封。我哋都冇做過呢個動作，正次元段，正啊！好，我見到有閃嘅出現啦，骨骸都好啦，好過冇。咁啊啲正嘢，好，咁啊到第二包，有封過。咁啊，有少少甩咗啫，掹咗出嚟就俾我唔關事嘅，有封過，而家封。警衛兵唔知乜，有用呢張，對我嚟講用。奧白卡神速關羽，好，再一包。俾我封過啦，嗱，有個冇自製，有少少人掹咗啦，唔關事啦，而家封啦。閃卡唔知咩嚟，呢張乜 bus 嘅 ，OK， 好過冇。咁就今次開封就仲有兩張，一張巴士，一張骨骸同埋一張 Double X 嘅，就六絕神封完啊，封咩唔知咧，同埋原版啲次元段對焦線，咁啊仲有呢支嘢啦。好，咁就今次開封完啦，訂閱我同拉啲片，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